好老實講啊，暫時我真係未必食得出佢係咩肉嚟㗎啊！以我嘅水平，嗱又係一道送啤酒嘅菜啊嚇！呢個睇下先，啱啱炸好，輕有一啲啲咁多辣，但係就唔算好重。哇！呢度啲出品咧，全部都係送啤酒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日咧係星期六，又到我哋嘅 Family Day 啦。咁啊，今日咧就約到個女同我哋出嚟食飯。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東曉南啦。大家仲記唔記得早個月我哋同大家直播行東曉南嘅咧？我就喺呢度結束啦。嗱，右邊咧就係地鐵站出口啦。哇，前邊呢度好鬼熱鬧喎。其實東曉南啊，而家除咗嗰啲批發市場以外咧，多咗好多嘢食㗎。東曉盛匯里啊！咁原先咧，我係諗住氹個老婆同個女嚟呢度食嘢嘅，但個老婆咧就話不如過翻去市場嗰邊試試佢。咁既然咁難得，佢話願意又入嚟呢度行下喎，咁啊，梗係同佢行下啦，熱鬧啦。嗱，我哋咧就要喺呢度入去，對面咧全部都係餐廳嚟㗎。我仲聽見咧裏邊喺度整緊絲添，喺度入喺呢度呀。一上到嚟咧，我哋就聞到好濃烈嗰啲川菜味啊！咁啱先咧，我同個老婆喺度討論緊啊，究竟去邊度食嘢嘅時候咧，佢都猛咁講我嚟東曉南啦。佢話：點知道有乜嘢食得㗎係嘛？跟住佢依家咧就喺度講緊啦，全部都係嘢食，全部都係餐廳，使乜驚冇嘢食啊？嗱，佢就係咁㗎啦。秋風起，蟹肉肥啊！哇，前面仲整緊絲喎，我哋過去刮下先。哇！真係勁啊！個老闆娘好生意嘅，請埋隊箍嚟。邊個話啲飲食業唔掂啊？係嘛？我哋而家去邊啊？去市場行下先喎。我哋去市場行下先。經過千辛萬苦，終於嚟到我哋要去嘅第一個地方啦。我哋會喺裏邊揾嘢食嘅。據說裏邊有間餐廳唔錯。咁啱咧，呢度有個市場，同埋有沙溪村啊。我哋入去睇下啦。咁因為咧呢度係工業大道尾啊，會認為係叫做咁啊，喺番禺咧再過多2個地鐵站咪已經係番禺㗎啦。咩南蒲島啊、剩啊嗰啲咧，所以就唔似係老城區風格嘅。咁啊前邊咧就係我哋有個市場喎，我哋去個市場行下沙溪東綜合市場。喺市場隔離咧仲有個祠堂，不過祠堂似乎入唔到去就喺門口望一望啦。嗱，有圖啊，有真相啊，又係28度啊，今日好涼爽喎。咁至於隔離呢度咧就勁啦嚇，張氏宗祠啊，沙溪祝聖張公祠，好鬼大喎，不過攔住唔俾入嘅，喺門口欣賞下都好啊。哇，你有嗰對門神啊，功力千鈞睇唔到。左邊係長空萬里，都係睇唔到嘅。只可惜入唔到去啦。張氏宗祠我終於睇到啦，東風景，功力千鈞東風景。嗱，至於呢度咧就長空萬里北門明，弓長張，咪就係咁解啦。個大門咧係緊鎖嘅，咁同我哋琴日去三元里啊，又或者啱先經過嗰啲村一樣啦，大多數喺度住嘅都係外來人口，因為附近咧嗰啲批發市場啊好鬼勁啊，養起好多人嘅。市場門口就梗係一堆水果店啦。因為琴日先買個水果就未必會買啦。琴日龍眼就一般啲啦，老實啦。咁啊可能係未做啊，始終唔係太靚啦。市場嚟到呢個鐘數都 OK 熱鬧嘅，都幾大下嘅。嗱，話説聽日咧，我會同個老婆去，可能會去一轉順德㗎。咁然之後咧，夜晚翻到屋企，可能會買咗啲嘢食，翻屋企煮嘢食喎。而家買定啲菜都係不妨啊。天氣開始涼啦。嗱，
白菜亦都上市啦，3蚊啊！暫時睇見呢個區域咧都係水果居多，我俾佢發現2蚊番石榴喎。因為嗰度仲有幾個，仲有幾個啦。琴日上次先買咗3個啫喎。食咗2個啦。食咗2個啦咩？哇，係幾好食啊！嗰啲番石榴，即係我哋去嗰個市場啊，老婆話：你都唔識食嘅嗰度啊，係啊，嗰個寶華市場係寶華市場。呢啲係2蚊斤，呢啲係靚啲定係點啊？我唔知，唔知啊，差唔多。咁啊，老婆教過我啦，原來咧食雞屎果咧就欣賞嗰陣雞屎味嘅啫，嗰陣香味。咁至於嗰日我哋喺寶華市場買到嗰啲咧，即係除咗香味啊，各種雞屎味都有之外咧，仲佢唔算太老咯。3塊1啊！3個1銀紙啊，俾老細睇。3個1，好似呢度抵買啲喎，不過品質唔同嘅，品質唔同嘅。繼續行下先，接落嚟就到淡水魚啦、蝦啊、水產啊各種，不過就唔算話太多㗎啦。嗱，外地人多咧，專門有檔係喺度賣辣椒㗎咯，全部都係辣椒啊！辣椒。我再嚟仲有斬料檔啦，不過裏邊黑鬼掹掹嘅嚇。加之今晚我哋都要去食嘢啦，冇理由再斬料檔啦。好啦，咁啊買咗幾個番石榴咁啊夠啦嚇。我哋應該係食晚飯。哇！經過千辛萬苦，又蕩失路又成咁樣，我哋終於翻到嚟海珠體育館，其實即係燕子崗球場啦嚇。咁咧原先我哋諗住去食嗰啲咩吳川菜啊，去到睇見門口都唔係好對路。喺晒嗰啲村裏邊好難搞噶，都係算啦。我哋翻去大嫂鑊仔啊，即係乒乓球場樓上嗰度啊。即係其實除咗三元里村以外咧，佢一條直路啊，其他嗰啲城中村咧，尤其瑞寶啊，即係入到去咧，你係翻唔翻出嚟嘅，仲難行過去西關嗰啲路啊。咁啊前邊咧就燕子崗路就基本上都唔使點樣睇地圖都差唔多噶啦嚇。上邊咧就有好多嘢食嘅，包括啱先講嘅大嫂鑊仔啦。咁啊以前我老友阿南哥帶我去食過噶啦。幾好噶！如果冇位啊，個對面豬仔記亦都係可以嘅。我哋翻嚟燕子崗路，燕子崗球場咧就喺我右手邊嘅啫。一直往前行就會去到大嫂鑊仔噶啦。前邊咪就係乒乓球場咯。咁然之後一路再行翻出去咧，仲有江燕匯啊，都係一個好大嘅百貨商場。其實我哋應該一早就去嗰度啦。我哋終於翻到嚟啦！手頭上咧掌握咗一啲庫存鋪頭咧。係好啊！大嫂鑊仔啊，招牌火焰鵝都係。我哋終於坐低咗啦，梗係有位啦。呢度叫做大嫂鑊仔啊！食咩咧？就係一煲鑊仔咁啊，譬如話燜下鵝啊、燜下羊肉啊、燜下魚啊，各種咁樣就一鑊過嘅。咁啊，先嚟就係啲涼拌菜啦，我啊慢慢講啦。咁啊，仲有哇呢個勁啊！係我同阿南哥未食嘅個乾鮑魚燜雞啊，好嘢嚟啊！哎呀，原先咧我哋又諗過，喂，不如都可以試下清湯羊啦，停售；枝竹羊腩啊，停售，咁係好正常嘅。識食嘅又點會喺呢個時候食羊肉啦，係嘛？睇下有咩食啦，嗱，譬如呢個大鑊全勝酒，嗰陣同阿南哥有食過嘅，梗係啦，踢完波嚟食嘅我哋，梗係大鑊全勝啦。譬如話大嫂燜土雞啦，168。碌鵝158，啱先食唔到吳川菜粵西菜，呢度都有湛江燜雞喎，黑蒜浸雞都有，價錢比較貴啊！我哋睇下呢個秘製牛白腩啊，佢呢種煲咧係屬於話你一鑊上嘅，譬如叫個雞咁啦嚇，然之後咧就再整啲菜啊、剩啊嗰啲落去烚嘅，好嘢味啊！譬如話呢啲香辣雞就唔係啱先我講嗰種一鑊鑊噶啦。燜湛江雞啊，燜土雞啊，浸湛江雞都嚟就魚咯喎，尖峰深口紅都600蚊條啦，靚嘢嚟。阿南哥就請我食過一次啊，咁啱嗰晚係佢請嘅，招牌焗魚頭啦，我就麻麻，當時佢哋食過嘅，我就冇食咯。啱先咪講過咧，話佢哋係一鑊鑊嘅，嗱呢個就係啦，其中一種可以再加料嘅牛仔粒啊，生上你就等落個鑊度再煮咯。仲有呢個，呢個我可以氹下個老婆食啊嚇。椒鹽魚滑水啊，即係炸嗰啲魚膠啊，
炸魚餃喎，又或者啊呢啲椒鹽深海魚仔咧、魷魚酥啊，全部都有啊。再嚟最後呢個你酥炸牛仔肉串喎。其實我哋依家仲未決定食咩嘅，咁啊一如以往，好似我哋出去外邊食飯咁啦嚇，咁啊一人決定一味爽。有啲紫蘇嚟嘅。哦，第一道餸就送咗上嚟啦。哦，係咁樣嘅喎，係呢種啊，呢個咧就紫蘇葉嚟嘅，已經睇得出啦。咁啊炒呢啲係鱔嚟嘅，鱔就走個油。咁啊有少少辣嘅，又幾好喎！咁巧個女又中意食辣，而且呢種辣咧佢又唔同話我哋嗰啲川菜光油嗰種咧就唔係嘅，呢種咧就叫鮮辣啊！試試味先，嗱食落咧都幾辣嘅，不過正如先頭所講係嗰種鮮辣而唔係話死辣嗰種嘅，食起身咧因為有紫蘇葉啊，好似食緊炒田螺咁嘅。竟然第一個頂唔順嘅咧係個女喎，真係神奇啊！佢唔係好食得辣嘅咩？我咧就會比佢好啲嘅，係佢唔係中意食呢啲鮮辣，佢中意食油淋淋嗰啲辣。我明啦。水煮牛肉啊，係啊，係一道要送汽水嘅啤酒，唔係又係一道要送汽水嘅菜啊！呢個叫咩骨話嚇？我都唔記得啦，牛定豬定係咩啊？我真係唔記得。呢個係咩牛嚟㗎係嘛？趁熱試試佢先，因為咧有呢個珠江啤酒，咁我哋就可以食多啲啦，係嘛？哇！我哋點嗰啲全部送啤酒一流嗰啲，仲有一個係咩？蝦片。好老實講啊，暫時我真係未必食得出佢係咩肉嚟㗎以我嘅水平。咁但係佢表面咧係有一啲孜然嘅，炸得唔算話好死實嗰種嘅。嚴格嚟講咧，就真係好似輕輕走油咁嘅啫。裏邊係肉汁啊多過脆口嘅，又係一個其實送啤酒嘅好菜。仲有咧，等陣最尾嗰道菜都係嘅。嗱，如果講到送飯咧，呢個好。但係如果講到送啤酒咧，呢個好。由於太肚餓啦，我都係一人一碗白飯好過啦。呢個咧，哇唔得，就配一啲白飯。之後咧整件蝦餅，你哋幾耐未食過呢種蝦餅啊？其實咧喺國內啊，喺廣州啊都唔係成日食得到嘅，因為你要開油鑊炸嘅，其實就唔係好難嘅。呢啲咧我自己都識炸。我頂細隻飯嗰啲好似硬紙片咁樣，一掟落去一陣就開嘅。我係成日炸㗎。係咩？不過你冇粉食啫嘛。哦，又有黃色啦，又有白色啦，又有紅色啊，好過癮㗎！我就食飯啦。話呢度魚，正如先頭所講啊，隔離送飯最好啊！有少少汁，跟住咧整嚟呢度飯面，啲汁啊落咗去飯面上邊喎，跟住撈勻佢，唔夠咧就再整件呢種辣椒，撈勻佢食，好過癮啊！我反而最受得呢種辣喎，我反而受唔到嗰啲川菜嗰啲油嘅辣，我真係唔係好得。你係受唔到嗰種油。係，我受唔到啊！咧係辣喺個口度。係啊，佢唔會入去嘅，就好似咧早幾日啊，我哋去順興食咁咧，食麵嗰種辣椒啊，幾辣都好，幾辣都好，嚟到呢度唔會再落去嘅。川菜嗰啲唔同啊，入晒去嘅，好似喺裏邊跑緊步咁嘅。呢個咧辣極都淨係一個口嘅啫。哇！又係一道又係一道送啤酒嘅菜啊嚇！呢個攤先，啱啱炸好。我就食埋碗飯再講。佢哋原來咁多呢啲菜，怪唔得送啤酒咁好賣啊！揀咩啲啦，唔好咁樣一行咁樣。食完碗飯再食下呢嚿啊！呢個咧就真係一道好特別嘅菜啊！即係如果你唔可以記住佢個菜名咧，其實真係一啲問題都冇嘅。但係如果你去諗到佢嘅菜名咧，你就覺得你係帶住懷疑食呢道菜嘅。
啊，好老實講啊，我真係唔覺得佢係牛肉，好食真好食，真好食。佢炸咗啲火候咧係啱好嘅，佢唔會話過咗火啊，有少少燶啦啊，但係裏邊啲肉咧又唔會柴喎，肉又夠新鮮啊。攤凍咗，我嚟試下呢個炸魚膠啊！佢外邊嗰啲粉漿咧係好薄㗎，成條魚最好食邊個部位啊？面珠墩第一個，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部位啊！呢個係又冇誒脆漿薄啦，一咬開裏邊嗰啲魚膠咧，咪有肉亦都係好滑，咁即係講明佢嗰啲火候咧控制得真係好啊！呢啲啊，輕輕一咬，哇！嗰嚿肉嫩到啊，得一嚿大骨嘅啫。我呢啲咁唔中意食魚嘅人咧，啊都真係甘拜下風啊！而且咧食起身啊，好似去 KFC 食炸雞咁嘅。咁但係咧 KFC 佢啲炸雞咧，佢就會外表就鹹啲嘅，呢個就冇咁鹹，有調味嘅。面係有啲咁多嗰啲椒鹽，就唔係淮鹽，輕有一啲咁多辣，但係就唔算好重。哇！呢度啲出品咧，全部都係送啤酒啊！講咗好多次咧，呢條笑話已經。好食過，佢真係好食過炸雞。魚肉好食過雞肉啊！係魚肉就梗係好過雞肉嘅，滑好多噶嘛。而且即使係咧，佢用炸方式咧，嗰啲魚肉都唔會太老嘅。仲有咧，我唔中意食魚，我個女更討厭食魚，佢已經喺度食緊啦。唔中意食魚呢樣嘢咧，有遺傳啊！我老婆中意食魚嘅，個女係遺傳得我多啲。我食咩都唔食。啊，點解嗰陣同阿南哥嚟冇食過呢一道菜啊？呢啲送啤酒好啊！即係嗰條炸魚骨咧冇肉嘅，你得個攆。同埋一間好。你出皮同你攆嘅啫。佢呢個咧，你又有骨食又有肉食，骨又唔硬，又你真係冇啊！嗱，好似呢個咁幾好肉啊，係嘛？而且睇上去呢條魚咧都唔嘢少喎，呢一個皮有色顏色嘅喎，唔係深色嘅喎，個魚底應該都幾靚嘅喎嚇。我條脷啊打到死，呢啲味餸啊夠特別啦，呢啲味餸我反而最滿意喎，真係好，佢整個調味咧配搭得非常好，最緊要咩？可以送飯啊！以前咧成日跟舊公司嗰啲同事咧去從化，必點一道餸咧叫做生坑魚，唔知炒咩啊，總之炒生坑魚啊，差唔多就係咁嘅味啊，一定係會落好多辣椒，但係咧都係呢種青椒，就唔係四川嗰種辣椒油嘅。咁另外咧，通常我哋去從化嘅時候咧，都係冬天嚟嘅，去浸溫泉啊嘛。咁咧，天氣凍，食味咁嘅餸，哇！成個人就暖粒粒啦。好 ，hello， 我哋係食飽飽啦。今餐單價稍為貴少少，但係亦屬正常。每一道都係硬菜啊，硬菜即係冇菜嗰種啦嚇，全部都係肉嚟嘅。170幾蚊嘅。咁我會形容呢個大嫂鑊仔係一個咩酒樓咩飯店咧，就係要同啲豬朋狗友嚟嘅。咁啊，當然我都係啲豬朋狗友介紹㗎啦。我仲記得嗰陣我啱啱識揸車啊，咁啊就係揸出條路，梗係好驚啊嘛。咁啊叫啲豬朋狗友，嗰幾個豬朋狗友咧，嗰啲駕齡啊，即係揸車嘅年齡加埋一齊係高過我嘅年紀嘅，係好得人驚。有啲係18歲啊識揸車啊，幾個都係嘅喎。咁啊一路嚟啦嚇，嚟到呢度食。佢話啊，輝哥停車停上去嗰度得㗎啦，咁樣樣。我話點停啊？就鏟上行人路，即係啱先喺佢嘅嗰個門口咧。一蹬上去咁就得㗎啦，好過癮啊！啱先食嘢嘅時候睇見隔離台嗰啲人喺度你飲我飲，喺度猜妹咧，又回想起當年同啲朋友嚟呢度踢完波咁食宵夜嘅情景，非常過癮。你有冇睇人哋成班阿姨阿姨喺度做咩？成班阿姨一圍台，羽毛係啦。手嚟啦！咁喺我哋前邊，即係鏡頭背後嗰度咧，
咁啊有幾個朋友，有應該一家三口定唔知點啦，喺度食緊嘢。咁啱咧，有一班人打完羽毛球，孭住啲球袋嘅行過。佢點解你又喺度嘅？咁其實好多咧都係去隔離啊燕子崗球場咧打完球之後啊，咁啊過嚟呢度食飯，食完飯啦咪撞到啲波友啦。哇！就好似我哋以前咁啊，真係嘅。再嚟咁咧佢哋點解咁受歡迎咧？我哋啱先食嘅時候都講過啦，佢哋啲菜式咧係好適合送啤酒嘅。1到9點鐘咁就啤酒最平嗰款係9蚊3支，有款係12蚊3支，個個都係為咗飲啤酒嚟嘅，好得意嘅。咁啊，我哋當時都唔例外。不過突然間我個攝影機唔夠電，我繼續講啦嚇，仲有好多故仔講到邊啊？講到飲啤酒咁咧，我老友阿南哥咧就唔知點解同佢老細好死熟嘅，咁啊成日咧就走入去收銀嗰個位喎，黐線嘅，去拍人哋個仔個頭喎，真係夠膽啊！咁然之後咧，差唔多到9點啦，我哋就叫個部長攞定啲啤酒嚟擺喺台面，我哋唔開啊，因為要到9點先開得嘅。佢就真係唔俾嘅，你幾熟都唔俾嘅。佢大概意思就話，如果阿南我開咗俾你，隔離嗰台客又要開，咁點辦啦？咁我哋就理解，但係擺住喺度就得，擺住喺度，費事咧等陣一夠鐘咧隔離台全部要啤酒趕唔切俾我哋啊嘛，係嘛？一夠鐘開，咁啊10蚊3支啊9蚊3支。我記得我嗰陣好似試過10蚊3支，我都唔係好記得啦。9蚊同10蚊分別都唔係好大咧。咁啊叫一個煲，個煲咧佢哋就會問你，啊南哥會問啊，你哋食唔食芫茜？咁啊食啊嘛，得啊。嗰煲芫茜我都唔知係咪因為佢識個老細啊，呢還是係點嘅？好似遮住啲肉咁嘅，哇！嗰啲芫茜香到不得之了。咁啊啱先我睄我隔離台嘅，其實都多芫茜嘅，我諗應該唔係佢嘅關係嚟嘅。咁仲有佢嘅炒飯啦，好似一座金字塔咁㗎。每一次踢完波，眾所周知踢完波肯定係會好肚餓㗎嘛，係嘛？嚟到第一個肯定點嗰個炒飯先。咁咧裏邊係會有鰻魚粒㗎。啱先有同我老婆諗過，即係只不過就話，我哋琴晚先食個炒飯唔好啦，有鰻魚粒，一有鰻魚粒嗰啲炒飯咧好飽肚嘅。咁啊個鑊仔再加菜咯嚇，加腐竹加豆卜啊，佢哋係飲啤酒。咁啊嗰啲鑊仔裏邊咧，嗰個湯一路滾，就會一路結到真係最尾咧，好似煎炒菜咁啊！咁佢又叫部長嚟再加啲水，哇！真係而家諗翻起咧，全部記喺翻曬個腦度。咁點解嗰啲朋友全部出唔到嚟咧？個個就話：我嗰啲血壓又話唔得啊！嗰個又話：哎呀，隻腳就痛啊！咁就係咁啦。所以永遠都係敵唔過呢個年齡。而家我講到唔知邊度嘅時候咧，管控區域喎，快啲過馬路啦！呢度冇斑馬線嘅，我哋都過咗去先啦。過咗去再講啊，到時俾人管控咗，咁你又唔知點收科啦。你睇下管控區域請勿入內喎，真㗎喎。嗱，我而家帶住個老婆喺條街度行緊，喺條馬路正中間，非常危險。不過就算點都好過俾人管控咗。快啲過咗嚟再講。咁可能應該會係呢個大巴上邊有啲需要隔離嘅人員落車啫。暫時睇嚟。好在咁對面呢度咧係一個叫錦江之星嘅酒店嚟㗎。咁如果你喺外國翻嚟啊，又或者要喺廣州被隔離，但係又唔係醫學隔離嗰種喎，咁通常就會喺啲酒店嘅。可能我哋有少少緊張過度啦嚇。嗱，衝上去睇下都幾多間房開住燈㗎喎。咁開住燈啊有人㗎啦，係嘛？都幾多㗎喎。金碧3期。120平方520萬，呢個係稍為貴啲啦。咁啊，暫時睇見都係4萬零蚊方啦。譬如左下角呢個啊嚇，53平方米係155萬。嗱，呢個平啲啊。終於咧，我哋就嚟到宴會廣場對面嘅呢個叫做咩啊？宴會棋牌我都唔記得呢個叫咩市場。喺呢度行入去咧就係南泰啊，即係賣嗰啲烘焙產品啊，好多盛賣嘅地方嚟嘅。都發現有個 show 喎。前邊呢個哥哥仔喺度做咩？喺度拍賣緊一啲嘢喎，似乎係。3米長啊，幾十塊錢，你們在怕什麼？你上花了這麼大的話，幾千塊，別說幾千塊，500塊這輩子買不到。我們說低點。恭喜帶走，多好，80塊啊！天哪，太難受了。來，包老師那個講了吧？包老師那個字講了，我再給你們送個小的啊。你看，送的這個大的送。
天開嗱，嗰個靚女咧真係80蚊投到嗰幅畫喎，同埋咧我睇佢表情咧唔係會嚟㗎，佢啱就企喺我隔離嘅咋，80蚊喎。啊，太難了！你看，我都說了，這張紙都100-200塊，老師給你洗好還不行嗎？還不滿意嗎？報價先來，鴻運到頭。欣賞我就係睇下呢邊套啤酒好過啦。呢度咧就應該係攞個圈圈套啤酒嘅，飲食啊嗰啲啦。呢個叫宴會廣場龍蝦節啊，咁啊好多小食嘅，真係非常熱鬧嘅。咁啊呢邊咧仲係食小龍蝦添，跟住又套啤酒，呢又幾過癮喎。雖然咧嗱，好老實講啊，佢嗰啲嘢食咧似啲我哋啊過年農曆年之前咧去江南西見到嗰種點講啊？唔似本地人嗰啲集市嘅。早排咧，我哋咪去睇嗰啲車尾箱集市嘅，嗰啲就咩龍蝦面啊，煎牛扒嗰種嘅。咁呢啲咧就主要係燒烤啊、烤羊肉串居多。不過咧，真係今日好彩啊，非常涼爽啊！咁啊，大家飲杯啤酒啊，喺呢度，你睇下幾過癮。呢啲啊烤魷魚啦，幾時串啊？佢冇明碼實價嘅。係啊，我哋食到飽晒啦。哇！如果未食飯咧，其實都幾好喎。有翻呢啲咁嘅美食街嗰啲。有翻啲美食街咪好咯。呢個咪心理陰影咯，你仲記唔記得？自從上次之後咧，以前我有偶爾都會點店嘅，自從上次咧達成之後咧，我真係唔敢掂。哇！再嚟啊，化州牛雜啊，好似一個咩？好似一個浴缸咁啊！幾勁，好似可以落去沖涼咁啊！應該係唔得嘅，佢唔係好深嘅啫呢啲。好，咁啊輕輕行過，喂呢邊啊，輕輕行過宴會廣場啦。咁咧嗰度就平民化啲嘅，咁我哋就會經過面前呢個萬科里啊，坐地鐵走啦。咁如果你話我唔係好中意用呢個詞嘅，但係我真係諗唔到第一字嘅。後邊啱去嗰個集市有少少城鄉結合部 feel 咧，面前呢一個咧就越嚟越似去到天河嗰啲大百貨商場啦。喺呢度就坐地鐵走萬科里啊，就係呢度啦。呢度就多嘢玩好多啦嚇，同仙樓嗰度比起身，咁啊下邊有地鐵站啦，賣手提電話啊、奈雪之茶啊，前邊係啊賣下金啊、六福珠寶啦、海底撈啦，各種都有嘅。而且咧喺我而家企緊呢個中庭呢度啊，仲做過嗰個港樂嘅音樂會咧，又唔叫演唱會嘅。即係嗰啲人咧喺度唱嗰啲香港明星嗰啲歌啊，咁啊唱就麻麻啦，老實實我覺得。但係咧成個台嗰啲觀眾咧非常之有共鳴，都係一齊唱嘅，好正下㗎。不過而家咧就冇搞啦。咁啊對面又有新加坡麵包店啦，咁呢邊啊麥當勞啊、探魚啊，甚至面前呢啲咧我女好中意嗰啲唔知咩奶茶店咧，全部都有啊。係咪同啱先嗰度有好大區別咧？嗱，好啦，今日影片亦都到呢度結束啦，長長氣氣講咗成集啦嚇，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我哋坐地鐵啊！